Hello， 大家好，翻到嚟今集嘅開箱，同大家開箱嘅就係 Hustle Cut Donut， 難度呢就係4粒星，咁我哋呢就要拆解4個小物件呢，你就成功解到謎噶啦，一齊嚟挑戰！都幾重手啊！呢粒變成4粒，咁我哋就成功噶啦。成功啦！其實主要呢，你係每啲位置都要偷一偷咯。首先要令到呢一個呢，你就必須要令到黑色呢個甩咗先嘅，鬆脱咗先嘅。當鬆脱咗啦，咁你自然呢就有位置呢褪呢一粒出嚟。咁樣呢，就解到呢4粒。當你轉嘅時候呢，就會歪嘅。當你轉嘅時候，咁樣轉呢邊係啦。咁佢就會歪咗呢就自然騰出嚟呢，見唔見到？轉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你就會畫到個，但係佢哋係扣住個，咁樣 red。好，咁樣就好翻埋。今日開箱嘅影片呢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記得按讚訂閱，我哋下集再開箱其他唔同嘅Hustle小玩意。